果你對粵菜有幾巴閉，冇乜概念，咁你將呢入上湯粽帶翻去，咁佢會講俾你聽，點解粵菜餐廳開遍全世界，點解粵菜就係勁抽人哋。上湯係徐家樂嘅宴請標準，用料都係所有人認可嘅靚嘢，佢哋配合埋一齊，世界上最好食嘅嘢，同佢都係唔開。好吃到打耳光也不放手啊！攞去送俾人哋，講細啲就係禮輕情意重，講大啲你就係粵菜傳播至重要一環啊！哦，上湯咁多年嚟多得上湯嘅存在，我哋粵菜師傅工資就多過人哋喎。咩菜係幾張咁車，我哋咁實咁數，咁粵菜就勁抽過人咯。你睇下湯，呢個上湯咧唔係講少啊！粵菜一湯打天啊！大量嘅老雞、排骨、豬展、雞腳，仲有火腿懟落去熬成嘅，先慢火滾起，慢慢調10幾個鐘頭，最後咧去渣隔湯，就係我手上嗰個奶白色嘅狀態啦。嗱，睇呢煲湯咧，以為用好多，唔係嘅，佢浸米咧只係走一半嘅咋。嗱，呢靚湯咧係滋潤啲米，睇啲米咧吸收晒養分，膠質、鮮味、香味，所有嘅嘢營養都喺晒裏邊。睇到未？從呢個上湯接咗糯米嗰刻，就將呢本身寡淡冇味嘅糯米滋潤，變成咗我上湯粽裏邊至精彩嘅一環。嚴格按照1斤米2斤湯嘅比例，確保你一啖落去唔係傳統寡淡冇味嘅豉油粽，而係糯香同上湯嘅膠質鮮味充分結合。成張湯放喺糯米裏邊浸住佢，唔需要其他料，齋食你都食出區別啦。再到後尾咧，咩鮑魚啊、黑松露啊、瑤柱啊、蛋黃嗰啲嘢，我就咁講，佢哋只不過係錦上添花嘅作用啫。嗱，呢個粽咧就我同英姐包出嚟嘅試隻版啊。嗱，屋企咧即嘅時候咧，至多唔好超過20分鐘，因為上湯佢嘅膠質同營養成分比較多啊，所以比一般嘅粽咧更加膠質重同埋黏連啊。試一試先。一啖落去，黑松露啲麝香味同埋上湯嗰啲香味同膠質直衝呢度。一個粽咧，一方有一方嘅精彩。呢度係火腿嘅鹹香，呢度就5花肉嘅甘香，仲有鹹蛋黃滋潤成個粽身。啲上湯喺蒸嘅過程中咧，再閃流通，滲去每一個角落。所以你哋食到係上湯同各種食材非常融洽嘅配合。正如樂哥所有嘅形容，你哋可以快速咁、具體咁體驗到樂哥啱講嘅意境。你哋要真真切切咁咬喺嘴裏邊，先能夠理解我哋粵菜工作者咁多嘅心思到底花喺邊度咧？特別端午呢啲節日啊，大家從細到大都過嘅傳統節日，粽咧就年年都食。如果做唔出區別，如果做唔出更好食嘅話，咁就等於自拆招牌、自取其辱，我都覺得咁辛苦啦。所以建議你哋端午越嚟越近啦，食過覺得好食嘅，快快脆脆補貨啦。自己食完你都要送俾人啦。好嘢唔使樂哥多講，我話好，你買就得啦。